今朝早彭博出個新聞就話我國有個散貨嘅貨櫃船通過咗個海峽喎。霍爾木茲海峽咧已經被阿朗全部封晒，亦都曾經講過冇一隻船可以通過。但係今日彭博就報道話，我國咧有一隻散貨船就完全通過咗。咁因為我國就同中東波斯灣海峽好多國家都有生意來往，有貿易來往嘅，而且咧佢哋呢啲散貨船咧就係去到波斯海灣嗰邊咧，就每個海港啊咁上貨啊落貨啊咁樣嚟做生意嘅。呢一隻船好安全咁通過咗啦。記者知道之後咧，就當然要揾出嗰個船係邊個㗎啦。而家發現到咧就係屬於上海嘅，咁啊記者打電話去問上海公司嗰邊咧，就係冇回應。無可奉告，咁就算啦。阿朗講過咧，就一隻船都唔俾過。但佢封咗之後，試過有10隻郵輪係過唔到嘅。你而家幻想一下，我嘅意思係乜嘢個過唔到？今次咧就俾我國一隻散貨船過到。咁係咪因為係散貨船唔係裝油就俾你過到呢？我又好想睇下我國啲郵輪睇下過唔過得到啦。關注我投資理財不迷路，大家好，我係詹教授。